Hello，38地產 Kenny， 今日嚟到長沙灣嘅美菱中心，係一個連平台嘅兩房單位，面積係280尺。由新鴻基發展嘅美菱中心係1985年入伙嘅，位於順寧道88號。佢附近有幾個公園，旁邊就係順寧道遊樂場。轉返右手邊，沿住東京街去返長沙灣地鐵站，大概係5分鐘。樓高係8尺2寸。好，左手邊咧先見到咧呢個鏡牆啦，照一照咧先至出門口啦。係啦，方形嘅客廳。咁啊，成個單位咧就牆身咧都係用咗呢個白色啦，連啲門框都係白色嘅。係啦，咁啊配翻咧全屋嘅灰黑色地磚，咁啊一個強烈嘅黑白配啊。右手邊咧係廚房，咁啊預留咗呢個雪櫃位啊，咁啊珍珠白嘅櫥櫃，配翻電磁爐。呢一邊咧都有一個露台嘅喎，一個平台啦嚇。咁啊而家咧就大維修緊，未拆晒棚嘅，遲啲就靚仔翻啦。洗手間都好方正啦。咁熱水爐咧就收埋咗喺假天花嗰度。咁啊兩間房間咧都係用咗趟門嘅，咁啊擺床咧就會係方便好多啦。L 窗係啦，咁啊兩間房都可以擺到雙人床啦咁樣。呢度平台咧都可以擺到好多嘢啊！好啦，我哋睇到呢度，下條片再見啦！訂閱我哋 Facebook， 隨時隨地 VR 睇樓 ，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真人解說至全神，輕鬆揾樓，38地產。